放假我屋企3隻化骨龍就特別中意食呢個焗雞髀嘅。嗱，我從來都唔出邊買，因為自己喺屋企做特別簡單，皮脆肉滑，鮮嫩又多汁。呢個做法呢，係一個30年嘅一個鹽焗鋪老師傅教我嘅。哇，每次呢一個雞髀我啲小朋友都爭住嚟食㗎。首先買返嚟嘅呢個雞髀呢，我哋放落個大啲嘅盤裏頭，加鹽同埋白醋咁樣浸佢20分鐘。點解呢？因為加呢兩樣嘢係啲淡鹽水同白醋可以快速咁滲透到落啲雞裏面，有效咁呢將裏面嗰啲血水雜質污糟邋遢嘢浸晒出嚟，仲可以軟化肉質。浸完佢之後呢，我哋用滾水嚟渌下個雞皮。等佢收縮過後呢，啲雞皮食起嚟就更加之爽脆嘅，啲肉質口感更加好啊！如果覺得我呢個視頻有用，可唔可以點返個小紅心支持鼓勵下呢？非常多謝大家啦！接住落嚟，我哋攞個空啲嘅碗放入呢個薑、葱同埋1殼生抽。好食嘅關鍵呢，就係呢個五指毛肚鹽焗粉啦。佢係酒樓大師傅用五指毛肚研磨成粉調製而成嘅。我對比過好多種，都係呢隻至好味啊！而家好抵非常實惠，我就將佢放喺我主頁櫥窗裡面㗎啦。有需要嘅朋友可以點我頭像睇下㗎。再往裏頭呢，加1殼花生油，攪拌均勻，倒入個雞肉裡面，咁樣醃佢30分鐘先入味嘅。然後電飯煲底鋪一層薄薄地嘅油，上面呢就放薑葱嚟墊底。將雞髀一個個放落去，剩低嗰啲醃料唔好浪費，冚唪唥倒晒落去。冚返個蓋，按煮飯鍵就得㗎啦。30分鐘就跳掣㗎啦。時間到啦！哇！我哋嚟睇下，成間屋都係嗰啲五指毛肚嘅嗰啲椰香味，哇！聞到非常舒服啊！咁樣整出嚟嘅雞髀真係皮脆肉嫩，鮮嫩多汁，骨頭都係入味㗎。鍾意嘅話你點讚收藏自己整啦噃！最後唔好唔記得同阿微我點返個讚，點個關注噃！